我哋講到之前，我哋同心祈禱。親天父上帝，感謝你，你俾我哋嚟到你嘅殿裏面，一同去學習你嘅話。願你嘅靈親自引導我哋各人，讓我哋去透過一段嘅經文，讓我哋有更多嘅學習。我哋就將下嚟嘅時間交託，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得勝之名嚟祈求。阿門。今日嘅題目叫做立起會幕，充滿榮光。可能我哋頭先讀到嘅經文裏面啊，可能大家即時嘅第一個嘅反應都講晒啦呢個嘅題目。但係可能一個嘅經文就好似一幅嘅圖畫一樣圖畫好大好靚可能我哋睇住嘅就好多嘅好優美嘅畫面啦或者唔同嘅嘅動物又好，人喺度都好。呢一幅嘅圖畫點解我要介紹俾大家呢？其實呢一幅咧，其實係一幅嘅叫做傑克島嘅星期天嘅下午咁其實一幅名畫嚟嘅喎，但係可能大家睇落去，喂，冇乜特別啫，好平平無奇，有一啲仲靚啲添啦但係可能我哋好多時我哋只係睇圖畫，我哋只係睇咩啊？即係睇一個大嘅大嘅圖，即係一個嘅景象睇下佢嗰個嘅造型細緻嗰啲嘅氣氛嗰樣嘢。但係呢一幅嘅圖畫咧，較為特別。特別係啲乜嘢咧？特別係佢一點點點出嚟。即係呢一幅嘅圖畫，如果當你去控埋去睇嘅時候咧，其實佢呢一幅嘅圖畫唔係一筆筆喺度畫嘅，佢一點點點出嚟。喺呢個嘅細節裏面，可能我哋睇畫嘅時候可能即係睇到一個嘅大嘅即係嗰啲嘅氣氛睇下佢似唔似點樣但係可能有陣時我哋要睇畫嘅時候，都要睇下啲細節。呢啲細節嚟話一啲嘅筆觸線條甚至乎佢嘅繪畫嘅技巧咧，呢啲卻亦都俾我哋有更多嘅學習因為點解我會識呢幅圖畫咧？我記得喺我後生嘅時候修 art 修美術嘅時候咧，其中老師要我哋學點樣去點畫咁嘅時候咧，我點咗成個禮拜。點嗰幅畫要交嗰幅即係 A3 size 嘅啫，都要點足成個禮拜因為要好細支、好細嘅筆頭去點但係即係當我哋去留意好似一啲嘅我哋可以好快睇到一幅大圖畫嘅時候，可能我哋就會只係睇下氣氛嗰樣嘢。但係我哋有陣時學習喺一啲嘅細節裏面，學習一啲欣賞一啲嘅地方。今日我哋去到出埃及記第40章，亦都係最後一章即係大家都見到啦，啲嘢點起好晒啦，做好晒啦跟住大家都期望點立起埋個會幕就點神就同在啦。但係係咪真係只係咁樣呢？有陣時可能我哋都要去好好嘅去留意喺裏面背後神刻意嘅記述咗一啲嘅嘢。由當會幕立起到去榮光臨在嘅時候，仲有一啲嘢發生。我哋首先先睇下第1到16節即係一個有關一個嘅分別為聖。如果我哋首先去睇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咧，出埃及記第40章第1節或者第2節嘅提到，神吩咐摩西就話：你要在正月初1日要起帳棚又吩咐要做係按住律法嘅將律法嗰塊法版擺喺約櫃裏面點樣擺嗰啲桌子燈台香壇燔祭壇洗作台，一都要安置好。亦都提到就係並以膏油去膏呢啲嘅帳幕同埋器具，使之成聖又要膏立亞倫同佢嘅仔使佢哋分別為聖，作祭司嘅公職。
一段嘅記述不斷提到嘅就係成聖啊、分別為聖啊，甚至乎有住一啲嘅概念不斷咁重複，成為咗今日我哋嘅第一點嘅主題。第一樣嘢，我想同大家去睇嘅就係正月初一日。大家記唔記得喺出埃及嘅裏面，點解會提到正月初一日係一個咩嘅日子啊？考下大家先，真係記唔記得先？其實正月初一日就係即係一個嘅sorry 係啦，正月初一日就係其實係當時喺第12章1到2節提到嘅，就係話當時耶和華喺埃及地嘅時候，對摩西同亞倫講話：你哋要以本月為正月，為一年之首。本月係咩啊？就係佢哋正值離開埃及嘅時候，一個就係正月初一日啦。所以其實當而家佢哋出咗埃及嘅即係嘅時候，要立起會幕係喺咩啊？另外嘅第二個嘅正月初一日啦。點解耶和華要即係明明嗰啲嘅會幕嗰啲嘢咧？其實如果我哋去睇翻嘅時候，會幕嗰樣嘢係已經做好晒嘅已經喺第39章32節嘅時候已經提到話，哇！所有嘢做好晒啦喺當下嚟講做好晒。但係點解神要唔即時話好啦？既然做好晒就點即時就要立起去咯咁係最理想噶啦嘛。但係好似頭先所提到，點解要特登要擺咗一段嘅時間呢？呢個正月初一日有咩咁特別？正如頭先講緊就係話出埃及嘅時候，而一個出埃及嘅時候，我哋記得即係正值就係以色列人佢哋離開咗為奴之地進入一個新嘅開始。所以嗰一日由開嗰個月開始咧，嗰一日佢哋離開埃及嗰一日就係正月初一日啦。但係今日神又將呢個正月初一日擺翻出嚟，佢想喺一度點佢再重新再喺一個嘅除咗紀念出埃及嘅時候，神透過第2年嘅正月初一日就係紀念神同佢哋點喺埋一齊。透過會幕嘅建起成，就係一個就係以色列人同神嘅關係嘅新嘅開始。而一個唔係因為拖延啲乜嘢，而係神要喺佢所定嘅日子裏面，去象徵住佢嘅同以色列民一同嘅同在。神嘅榮耀要係喺一班嘅子民裏面就好似即係一個新嘅聖約嘅開始一樣。又或者有陣時可能喺一度裏面，我又睇得到一個又好似即係創世記嘅時候，神定咗咩一個日子係點分別為聖嘛。嗰個就係即係第7日佢可以安息或者分別為聖，定為聖日。同樣神就對住以色列民喺一度定咗一日為聖，以咗一個正月初一日就係點神同以色列人一同嘅同在，由一個出埃及嘅日子變為一個神與子民同在同住嘅日子。我哋再睇落去嘅時候，經文咁樣不斷嘅提到分別為聖啦。你要用膏油抹嘅一啲嘅嘢跟住分別為聖，聖為聖。跟住之後繼續不斷嘅去提到一切嘅器具又分別為聖，成為至聖。要抹洗作盤和盤座，使盤分別為聖。又要俾亞倫或者穿上嘅聖衣，又要膏佢使佢分別為聖。要膏一個嘅佢嘅兒女兒子分別為聖，作一個嘅神嘅子民神嘅祭司。一度佢不斷嘅提到分別為聖嘅一個嘅狀況。
喺呢一度裏面，點解要咁頻繁？唔係講一次兩次咪算咯？點解不時咁樣去提到呢？一個嘅表達啊，一陣間仲喺下邊又有另一種嘅表達，又係不斷嘅重複。而喺一度裏面，一段嘅我喺一度去睇嘅時候，發現可能其中一個嘅點解咁頻繁呢？其實佢係一度係一種獨特，就住每一樣嘢，神要講得好清楚，呢一啲嘅嘢係屬佢嘅，所以要分別出嚟。即使神係呢啲係專用，唔能夠同嗰啲即係另外一啲嘅即係一般嘅嘢點撈埋一齊嘅。甚至乎如果係細心去睇嘅時候咧，幾時高㗎呢啲嘢？記唔記得啊？如果我哋睇翻前面嘅或者講緊嘅時候，就立起帳幕之後，就將嗰啲嘢點擺喺裏面，擺完啦，跟住就點跟住就高嗰啲嘅嘢，唔係話當時即係摩西你而家將嗰啲嘅幕帳幕嗰啲嘢點高咗先，跟住點之後立起帳幕先去做呢個行動即係搬翻入去。但係一度裏面呢個分別為聖嘅時候，要喺一個神聖嘅日子，要喺點要喺跟住之後就立起咗個會幕，跟住啲嘢點慢慢擺咗入去之後，先分別為聖。一個就係神講緊嘅，就係呢一啲嘅嘢係屬佢嘅時候，係當下喺一個嘅神聖嘅當中被神分別出嚟，潔淨咗屬佢嘅人，屬佢嘅物另一方面，我哋睇到另一樣嘢嘅，即係喺呢個次序上面。其實如果我哋細心去睇嘅時候，耶和華吩咐摩西嘅嗰段時間，第一樣嘢首先係提到咩約櫃跟住就慢慢就講到講緊聖所裏面至聖所裏面啦跟住就聖所裏面嘅嘢啦，跟住就點一個嘅一個金燈台陳設餅陳設台跟住金香爐跟住再講咩出邊嗰啲嘢啦，就係洗作盤銅嘅祭壇呢啲嘅事。其實你見得到一個箭嘴一個方向性。經文裡面提到嘅一個嘅會幕嘅核心係邊度開始係喺神嗰度開始，跟住慢慢點出到去人嗰度所以其實會幕嘅核心係神唔係人。而另外一個向度一個嘅方向如果上禮拜葉傳道提到方向嘅情況呢個方向係點由神去到咩一個院外去到人個當中，而人係點樣黑色箭嘴嗰度，人透過一個嘅會幕嘅入口，慢慢去到邊度上帝嘅面前。所以喺一度嘅裏面睇得到係一兩個嘅方向，而喺邊度相遇佢就喺一個嘅會幕裏面一同嘅相遇，神就喺一度裏面同人一同嘅相聚。呢一個嘅情況係一幅好美麗嘅圖畫。人喺一個嘅信仰或者一個嘅會幕嘅核心，神願意點走到人嘅中間，人亦都願意走到去咩神嘅面前。呢一個就係神與人同在，神與佢嘅子民同在嘅一個嘅場景。所以透過一個正月初一日，點解要由出埃及呢件事變成為紀念呢一個嘅會幕嘅事？神唔係只係讓呢啲嘅以色列人記得神幫佢出埃及，而係要記得神要與以色列民同在。甚至乎到今日，透過一個嘅信息，亦都俾我哋聽知道，神唔單單淨係同以色列人同在，要願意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今日好似話我哋即係喺教會裏面一樣教會走到即係我哋嚟到教會一同嘅敬拜神
而點啊？神就喺上面嚟到我哋嘅當中，要係一同嘅親近一樣。透過呢個地方，透過呢一個嘅教會，呢個聚會嘅地方，讓我哋點啊？喺一度同神一同嘅相聚。喺我哋嘅個人嘅生活裏面，我哋嘅身體、我哋嘅家庭，甚至乎我哋聚會嘅小組、侍奉嘅崗位裏面，我哋可唔可以被視為亦都係一個嘅神嘅會幕呢？而我哋願唔願意，亦都願意去分別為聖呢？我哋嘅時間係咪真係俾神去預備嘅呢？我哋嘅言語或者我哋嘅説話同人嘅説話，我哋係咪好似為着神願意去為神去所潔淨嘅呢？甚至乎我哋嘅資源，我哋係咪真係為緊神去做呢？而喺一啲嘅經文呢一段嘅經文裏面提到祭司被潔淨穿住聖衣信徒亦都被招聚呼召成為聖即係祭司。我哋今日嘅經文或者喺一啲嘅新約嘅經文都提到，我哋信徒皆祭司但我哋有冇去留意我哋自己嘅生命係咪同個聖潔拉上關係呢？定係還是我哋只係做緊禮拜日翻到嚟教會，我做咗一啲基督徒嘅事啦，但係我哋唔係好有心地去願意去擺上自己每一日我哋嘅生命真係為主而去聖潔自己呢？還是繼續依然故我呢？因為喺彼得前書1章16節呢度提到神嘅一個要求，你無言要聖潔，因為我是聖的。一個亦都係俾我哋知道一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嘅每一個基督徒要成為聖分別為聖嘅一個要求。當我哋檢視我哋嘅會幕，唔係淨係建築物，而係我哋嘅群體嘅時候，我哋留意我哋每一個嘅人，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我喺聖潔上面，我哋願意擺上幾多呢？有陣時可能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可能有住好多嘅難處要做一個聖潔嘅人可能對我哋嚟講可能好難因為我哋嘅肉體有陣時都點好軟弱但係請大家留意，當我哋話願意以神為首嘅時候，而呢個神係願意點走到人嘅裏面，點樣去最清楚嘅表達就係耶穌基督嘅嗰個道成肉身，咪就係住在人嘅中間咯。下個月即係咪就係我哋要紀念嘅聖誕節嘅時候，咪正直就係咁樣嘅表達咯。今日呢個聖殿嘅圖畫，呢個嘅會幕嘅圖畫，同耶穌喺新約裏面嗰種道成肉身嗰個嘅情況，咪正直都係一樣一個咁嘅表達。但係當我哋每一個即係想成為一個基督徒嘅時候，或者甚至我哋話我哋係基督徒嘅時候，但係我哋喺聖潔上面，我哋有幾多願意為佢委身呢？會唔會因為我哋中意食啲嘢我寧願嗰度抵咁就點去嗰度食咯但係可能嗰個地方唔係咁合適嘅又或者有陣時有啲嘅嘢有啲嘅事情可能我哋覺得都唔係好大件事啫，但係就點但係就覺得即係就冇所謂啦。一冇所謂嘅時候就點可能已經得罪咗上帝。有陣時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會唔會更多去 aware 或者去留意我哋自己嘅生命裏面有冇啲嘢係可以分別出嚟，或者甚至乎我哋嘅身體或者所做嘅嘢係咪真係為着討神喜悅呢？或者甚至乎再白啲地講，唔係淨係討神喜悅啦。我哋可以有陣時，我哋唔係好中意點神喜唔喜悅都唔緊要啦。最緊要點佢唔好罰我就得啦，係咪？但係我哋冇諗過另外一樣嘢，我係作為基督徒，我哋係要點榮耀神我哋一個嘅使命係去榮耀上帝。
當我哋去留意榮耀神嘅時候，我哋就要去睇翻我哋所做嘅嘢係咪真係榮耀緊上帝咧？點樣可以先係榮耀到上帝咧？咁樣其實喺摩西嘅回應，會唔會亦都俾我哋一個向度去睇得到？咦？點樣可以榮耀到上帝咧？經文一度好細隻字唔係要大家去讀，而係我想大家去留意呢段經文不斷重複嘅字眼。喺呢段嘅經文裏面，就係照耶和華所吩咐的一句嘅説話，起碼記述咗有成8次，最少有8次咁多嚇。因為我哋睇翻由第16節去到第19節呢度不斷講緊就係摩西完成咗即係話點樣去吩咐摩西就點樣做啦，跟住就照耶和華所吩咐的他的，跟住又喺度不斷重複，差唔多每2節都有1次噶啦甚至乎呢一句嘅説話，如果由第36章到去40章咧，呢一度即係有成14次咁多添點解聖經裡面要不斷提住摩西係要照住耶和華所吩咐嘅去做呢？一個嘅即係喺我嘅去理解嘅時候，去諗嘅時候，可能諗到嘅就係呢幾方面。就係第一方面就係彰顯信仰嘅嗰種嘅就係實踐嘅完整。當做好咗呢一個嘅建築嘅時候，準備晒所有嘅器具啦，叫聽話啦，做晒啦，甚至乎按住晒耶和華所吩咐嘅次序擺好晒啦。但係唔去高嗰啲嘢咧，會有啲咩嘅事情發生啊？或者甚至乎唔仔細地去按住摩西嘅心意個約櫃重啲唔好擺住啦，擺咗啲輕嗰啲先跟住就點先擺啲重啦咁樣。咁嘅時候撈亂晒嘅呢啲次序嘅時候，帶嚟係啲乜嘢咧？可能會唔會呢一個嘅信仰，因為一個嘅一啲嘅要求，可能我哋會唔會變成只係滿足緊人嘅宗教？而當我哋願意跟住耶和華嘅吩咐嘅時候，或者摩西跟住耶和華嘅吩咐嘅時候，一個就係咩啊？呢個先叫做對神嘅敬拜。即係有陣時我哋人好容易係咩咧？落喺一個位，就係有陣時都係按我心意好啲，或者我哋好想點體貼自己邊樣嘢做得簡單啲就做嗰樣啦複雜啲辛苦啲痛啲嘅嘢都係唔好做住咯。嗰啲嘢辛苦嘛遲啲先啦，遲下就點遲到見主面咯。有陣時我哋好去留意耶和華嘅吩咐，摩西係點完全跟住去做，唔係淨係喺第40章呢一度，佢由第36章開始，或者再早期啲嘅時候，一直都喺度照住耶和華嘅吩咐跟住去行。但係呢一度裏面，照耶和華嘅吩咐，就係對緊神嘅一種嘅尊重同埋信服。如果當我哋唔願意去跟住嘅時候，我係可能好似做緊相同敬拜嘅嘢㗎，但係最終嗰種嘅敬拜係乜嘢啊？嗰種嘅敬拜，正如好似頭先所提到，可能會唔會只不過係人嘅宗教一個宗教行為，而唔係咩真真正正對神嘅一種嘅尊敬。因為敬拜重要嘅係咩我哋要知道嘅對象嗰種嘅心，點樣去尊重神，點樣願意降服喺神嘅面前。第二方面就係表明緊人嘅順服係唔係可選擇，而係必須。所以如果我哋再睇翻嘅時候，呢一份嘅順服唔係隨從自己嘅心，而係隨從緊對神嘅說話嘅回應。神唔要求咁樣
跟住就點啊？摩西就按住神嘅旨意變為一個嘅行動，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嘅嗰份嘅尊重，對神嘅尊重。但有陣時我哋好多時就係點啊？我覺得都係自己嗰套好啲喎。一種嘅做法，可能對我嚟講難啲做嘅時候就點啊？我哋揾捷徑咯。即係我記得曾經我揾唔翻嗰幅圖畫，因為我睇過一個基督教嘅漫畫嗰陣時喺即係一個韓國嘅漫畫啦咁其實講緊就係話就有幅圖畫就係講緊第一幅嘅畫咧就係話有一班人孭住個好大嘅十字架喺度向前行緊，跟住就點咧大家孭嘅時候咁大個十字架就點啊？好辛苦啦，係咪？好重、好辛苦、好難行。跟住之後咧，第二格係咩嘢咧？第二格其中有一個人咧就諗到啦，既然個十字架咁重咯，鋸緊啲嚟，鋸短少少嚟，咁咪唔使拖住咯。拖住就點啊？拖住就冇咁重啦嘛，唔使拖住係咪？行得就點啊？輕鬆啲啦。但係第三格就點啊？佢孭下都點啊？始終都係攰喎。跟住佢又將個十字架就改啦，再改成點咧？大家估下，改成變成一條頸鏈掛住喺條頸嗰度。跟住就點咧？就行得更加點啊？更加輕鬆啦，係咪？咁細個啦個十字架。但係去到第四格嘅時候，嗰個人就突然間呆咗。原來個十字架點解要咁大咁重？原來當去到行到嗰個嘅盡頭嘅時候，原來係一個懸崖嚟嘅。跟住嘅時候，嗰個十字架就係好似一條橋擺落去就可以過到對面岸。而呢幅嘅圖畫你就明白點解嗰個人對住個十字架就點啊？就呆咗。有陣時呢幅嘅圖畫對我嚟講，成日都喺我腦裏面或者喺我心裏面一個好重要嘅提醒。當我哋要照住耶和華嘅吩咐去做嘅時候，其實係艱難，係辛苦嘅。好想有好多咩啊？即係用好多嘅自己嘅方法點啊？讓件事唔好咁難做讓好多嘢就點啊？方便自己。但係如果我哋睇翻頭先講緊嗰個十字架變成你可以好隨手去帶住嘅時候，但係原來到最終嗰個十字架嘅用途唔係你咁諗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嗰一刻原來你就去唔到邊度去唔到對面岸。如果我用我嘅一個嘅想法，對面岸係乜嘢啊？對面岸就係天堂咯。但係如果我哋不斷去修改神嘅嗰啲嘅所吩咐嘅事嘅時候，到最終可唔可以去到上帝面前？唔得。正如喺第二點呢一度嘅睇到第二樣嘢嘅時候，當我哋唔願意去順服喺上帝面前嘅時候，到最終我哋以為用好多聰明智慧，好多嘅諗嘅扭盡嗰啲嘅腦汁跟住就有個方法可以解決啦，呢件事可以點樣可以縮骨啲啦，可以唔使做得咁辛苦啦。其實會唔會亦都同時間讓我哋難咗我哋到上帝嘅面前？最終第三方面，因着耶和華嘅吩咐喺摩西嘅面前，摩西尊重神嘅吩咐嘅時候，到最終點啊？結果神嘅榮光降臨。如果我哋睇翻頭先嘅經文嘅時候，去到第33節或者第34節嘅時候，呢一切做晒啦。甚至乎頭先讀到即係摩西完成了這工程啦，這些工作啦。跟住之後就點啊？就會幕突然間點啊？有榮光落到去，雲彩嚟到，跟住神同我哋同在。所以我哋去留意，如果當我哋唔去跟住順服喺耶和華嘅吩咐嘅時候，
到最終呢啲嘢會唔會發生啊？其實唔會㗎。我哋可能以為做好晒之前事前嘅工作啦，冇跟就係雖然可能有啲嘢冇跟住做都唔緊要啦，但係原來當你唔跟住做嘅時候，神會唔會臨在喺當中啊？可以唔會喎。所以可能有陣時，對我哋嚟講，當我哋去順服神嘅吩咐可能對大家嚟講或者聽落去可能係一件難事嚟嘅喎。因為點解啊？順服神嘅吩咐好辛苦嘅，好難嘅咁樣。但係如果我哋去細心去諗下，喺我哋嘅細個，我哋其實都好容易點啊？好願意去順服嘅喎。例如話點解咁講呢？喺我哋細個嘅時候，你最聽邊個話？爸爸媽媽咯，係咪？即係爸爸媽媽嗌你做乜你就點啊？就跟住做噶啦。跟住大啲，返到學校嘅時候，返學嘅時候，老師叫你做乜，你又會點啊？你又會跟住做噶咯。甚至乎今日出到嚟呢個社會裏面又會點啊？呢個政府叫你做啲乜嘢，你又會點啊？你都願意跟住做噶咯。其實有陣時喺呢啲嘅時候，其實我哋跟住做，其實唔係難噶喎。但係點解當我哋去面對住上帝嘅時候，我哋唔能夠願意跟住做呢？原因係啲乜呢？係咪因為嗰啲嘢難做呢？我哋細心去諗嘅時候，神叫我哋唔好講大話，或者叫我哋唔好貪心，啱唔啱啊？啱㗎喎。但係點解我哋有陣時總係硬係做唔到呢？一個會唔會其實就係我哋裡面嘅一啲嘅問題？喺聖經裡面咁樣提到就係話，即係因着罪嘅緣故，我哋嘅人好重視我哋嘅肉體，我哋嘅需要，我哋嗰種嘅慾望，呢啲情慾嘅事今世嘅驕傲就點啊？慢慢就偏離咗神咯。我希望點啊？自己行得好啲，我生活過得好啲，但係卻忘記咗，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神要我哋點啊？聽佢嘅話，跟住佢嘅心意去行，一個先能夠讓我哋最終去到上帝嘅面前。但係有陣時我哋可能喺呢啲嘅上面，我哋就會睇為咩啊？仲有時間，或者甚或我係重要嘅，只係睇到我嘅感受緊要啲。甚至乎可能有一啲嘅理解有啲人嘅理解，當我哋照神嘅吩咐行動嘅時候咧，只不過係咩神愛我多啲啫嘛。但係又咁講，神我唔做都好啦，神都會點啊？我哋成日都會話神都愛我噶嘛，係咪？但係請大家留意，神係愛我哋，但係亦都有另外一樣嘢，我哋點解仍然要去跟住神嘅吩咐去做啊？就係正如第3點呢度提到，就係使神可以得着榮耀啊！當我哋願意跟住神嘅吩咐去做嘅時候，神嘅榮光、神嘅榮耀就降臨喺當中。因着一個嘅時候，神嘅榮耀臨在喺我哋嘅裏面，一個唔係更好嘅情況咩？更加讓人點啊？可以睇得到神嘅嗰份嘅同在。我哋再睇落去嘅時候，耶和華嘅雲彩喺第34到38節，我哋頭先提到啦，當摩西按住耶和華嘅吩咐去做晒所有嘅嘢。會幕立起啦，接住就係咩啊？雲彩遮蓋住會幕，耶和華嘅榮光充滿咗帳幕。跟住35節，連摩西都唔可以點啊進去。其實去到第36到38節就話，以色列人睇見雲彩移動就點啊起行，
雲彩唔喐嘅時候就安營，白天有雲，夜間有火，喺全家眼前啊，喺以色列人全家眼前，日日夜夜從不間斷。喺度裏面神喺呢一啲嘅雲彩當中話俾我哋聽一啲嘅事情，有4個方面。第一方面就係神嘅選擇與人同住啊！雲彩唔係喺天上嘅，佢會點啊？佢會降到喺會幕之上，因為神講話我要住喺你哋嘅中間。另外第二方面，榮光唔係自動嘅，係有前提嘅，唔係分別為聖。如果冇咗分別為聖同埋一個嘅照耶和華嘅吩咐嘅時候，呢啲雲彩呢啲嘅榮光係唔會出現喺一個會幕嘅當中。神嘅榮光唔係自動嘅，而係人嘅，亦都同時亦都睇得到人嘅配合。一個華美嘅帳幕唔係聖，若果冇咗聖潔嘅話，只係好似一幅嘅布料一樣。喺第三方面，神嘅帶領係動態嘅，雲彩會移動。當雲喺移上去嘅時候，以色列人就要點啊？就要向前行。當雲彩呢啲雲雲彩唔喐嘅時候，以色列人要點啊？以色列人要停喺度，唔可以做任何嘅嘢，即係唔可以繼續向前行。所以喺一度裏面提到嘅就係佢哋要學習等候，亦都學習跟隨。呢度提醒緊我哋，神嘅居所唔係一個靜態，亦都係一個動態而行。可能有陣時我哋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教會都係一樣喎。即係我哋喺一個地方即係喺呢個地方嘅啫，係咪咁嘅咧？即係如果喺我相信教會唔係只係喺呢個地方。可能有人會話呢間教會有成100年歷史啦，或者而家叫150年呢間教會扎根喺度啦，我唔願走得唔得啊？如果當神話要喐嘅時候，可唔可以唔喐咧？唔可以，因為一個係我哋要跟嘅，唔係因為咩唔係要神去跟我哋，而係我哋要去點跟住神去行。第四方面，神嘅同在唔係日夜可以見得到嘅。如果我哋睇翻經文裏面提到，火喺雲內即係喺夜間嘅時候就照亮全營嘅人；喺日間嘅時候就點好似一條雲喺個雲彩喺上面喺度停留住喺當中，講緊神亦都喺一班以色列人嘅身上。有陣時，當我哋去睇翻我哋自己嘅生命嘅時候，會唔會有陣時我哋會見得到、睇到或者感受得到神你喺邊啊？點解我見唔到你嘅？我感受唔到你嘅？會唔會有陣時唔係神唔存在或者唔係唔同你同在而係有陣時係我哋唔去留意或者唔肯去睇翻住上帝咧？以致我哋誤會咗神冇同我哋喺埋一齊，正如即係一個係捉印嘅詩歌一樣成日都提住唔係話沙灘有雙捉印一齊行但係當我艱難嘅時候就點艱難嘅時候就好似得返我自己一雙捉印而卻忘記咗原來呢雙捉印係邊個係神。喺度裏面，耶和華佢透過雲彩話俾我哋聽，神願意同人同在佢就係要引領住我哋，指引住我哋方向去行，而唔係讓我哋去當我哋要去做我哋嘅事嘅時候唔係點唔係只係按我嘅心意，我中意點就點，我話事，而係可唔可以去學習好似以色列人一樣呢？有陣時神有佢嘅安排，有佢嘅計劃，未係嗰個時候就點學習等待，
但係當神要喐嘅時候，你又要點啊？你就要即刻執好行李點啊？神，我要起行啦，就行啦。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嘅提醒。今日出埃及記第40章亦都係講到最後尾一幅好美麗嘅圖畫，神與人同在，同以色列人同在，亦都同時亦都係同我哋每一個人同在。問題係我哋自己裏面有冇 ready 好呢？我哋有會幕，我哋有教會，但係裏面嘅嘢究竟係咪被分別為聖？喺我哋個人嘅裏面，我哋每一個人有冇好好地準備？上帝要帶領我哋點樣去行，我哋亦都點願意跟住行呢？又或者好似摩西一樣，神嘅吩咐，摩西又點做到足，跟足指示去做？定還是我哋睇到好多嘅艱難嘅時候，都係唔好做咯？個約櫃咁重，唔抬咯。嗰啲嘅獻祭嗰啲祭壇，哇咁大座，唔搬咯，有得去喺度咯。或者我哋好似以色列人如果假設咁多嘢嘅時候，要執咁多嘢呢個會幕有得去留喺曠野咯。耶和華會唔會同佢哋喺埋一齊？今日同樣問翻我哋各人，喺我哋嘅屬靈嘅生命裏面，當我哋話我哋係要被神去成為屬神嘅兒女嘅時候，耶和華對以色列人嘅要求，同樣去到今日仍然合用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所以我哋必須嘅要學習點樣願意喺我哋生命裏面被分別為聖。我哋要必須嘅點樣去照住耶和華吩咐去行。我哋亦都要記住耶和華就係帶領我哋嘅雲彩，點樣跟住佢嘅時候，我哋先能夠可以去到神嘅面前。願意我哋一同嘅去學習，讓我哋生命真係一步一步行喺上帝嘅旨意嘅當中。正如好似出埃及記呢一卷書係好多時不斷嘅提到就係耶和華仔細嘅吩咐，子民就點仔細嘅遵行。一個係一個嘅出埃及記最重要嘅核心。願意我哋一同嘅去學習，為每一個基督徒都係一樣。耶和神點樣仔細嘅吩咐，我哋就仔細嘅遵行。我哋同心祈禱。七日點上帝，感謝你，你透過出埃及記第40章一度俾我哋睇得到嗰份嘅遵行，嗰份嘅聽你嘅話，呢個係好重要。因為如果冇咗你嘅同在，冇咗聽你嘅話嘅時候，就冇咗你嘅同在。我哋唔願意被分別為聖嘅時候，我哋都唔能夠有住你嘅同在，因為你係聖，我哋係俗。我哋喺我哋個人喺生命裏面有住好多嘅罪惡，你就正直要提醒我哋點樣去讓我哋去點樣去去除我哋嘅內心嘅罪惡，以致我哋可以成為聖潔。因為我哋要配得上你，先可以先能夠可以同你一同嘅同住。願你親自幫助我哋，讓我哋喺聖潔嘅裏面，聖潔嘅生命嘅裏面，有住你嘅引領，有住你嘅祝福，有住你嘅雲彩同行，以致我哋可以行喺你嘅旨意嘅裏面，讓我哋進入一個更美之地。願你親自幫助我哋。我咪祈禱，奉主耶穌得勝之名嚟祈求。阿門。